Hello，咁多位朋友、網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個頻道欣賞我今日嘅呢條影片分享。今日呢，想同大家講講呢一部最新嘅迪士尼電影作品啊，《Lilo and Stitch》即係史迪仔啦。同大家講講我嘅觀後感先啊！喺正式入題之前呢，想分享多少少關於喺英國度咧睇呢一部電影嘅感受，同埋另外呢，諗翻起從前嘅以往啊，因為呢，今次呢，同屋企人呢就入戲院啦睇呢個11點左右嘅場次啦。咁11點左右嘅場次喺隔離講呢，有啲似係即係香港嘅所謂早場，咁當然唔係啦，香港早場係更加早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候呢，香港睇早場因為特別平啊，咁我知道呢，有好多朋友仔一家大細呢都喜歡啊，或者情侶都好啦，都會選擇咧，不如睇呢個早場嘅場次啦，比較早但係平少少。咁今次呢，喺英國睇11點零場嘅時候呢，咁我哋呢又係為咗慳時間啦，即係唔係太早起身啊嘛，咁所以呢，好嗱咁咧就喺麥當勞度咧買咗早餐啊，咁啊仲有早餐時段嘅，咁啊入場睇，咁啊入到場嘅時候咧，咁啊英國睇電影咧開頭咧，其實咧佢個時間咧係會播好長嘅廣告嘅，咁啊大概預都接近20分鐘至半個鐘頭嘅廣告啦，咁啊所以咧喺未睇晒廣告之前呢，已經即係食晒個餐噶啦。咁喺我哋食之前嘅之際啊，聽到附近呢，其實咧都有好多家庭啊，即係有啲父母帶小朋友啊咁入場睇咧。我聽到啲爸爸咧都話哇好肚餓啊，好 starving 啊咁樣，咁我就咧感受到咧，其實咧唔係就係我哋，其實咧原來好多咧即係本地嘅朋友仔咧入場咧都係買定晒啲嘢啦，可能咧又係喺即係入場前嗰啲出面嗰啲 cafe 度咧買定啲嘢食啊飲品啊咁樣，就係入場咧一路睇一路食嘅。咁呢個感覺幫我諗翻起咧喺香港嘅時候咧睇早場咧嚇，我覺得咧就買咗飛啦，咁啊就會喺附近呢一啲茶餐廳咧食個早餐，食完就入場睇。咁啊通常早餐就係啲沙爹牛肉公仔麵，就哇好滋味。咁我咧就印象好深刻嘅嗰陣時候咧，其實哇都講緊20幾年前嘅事噶啦。咁我記得咧，見到呢啲朋友仔啊，啲情侶啦嚇，佢哋咧都係咧成日出嚟食早餐，然之後入場睇戲嘅。咁啊啲女士特別咧就係顯著嘅，見到佢咧就長髮啦，但係戴咗帽啦，咁一個淡妝啦咁樣嘅。咁啊點解啊？因為早啊嘛，早起身啊嘛。咁啊啲女士咧通常就係話你要執翻啲眼耳口鼻先出街嘅。咁啊變咗咧睇早場唔夠時間執啦。咁啊通常就係咁樣噶啦，戴頂帽咁啊淡妝，甚至乎戴埋黑超咁樣咧。哇！即係個男仔又係嘅，男士又係咁啊，一臉倦容咁樣咧，好似未瞓醒就食個早餐就入場睇戲，因為都有句睇早場啊嘛，假日嚇，同埋大家知啊，香港人生活節奏咧咁急促啊，咁嗰陣時候咧通常夜晚夜瞓啊，咁好夜瞓，但係又想睇早場喎，咁變咗就會咁樣攰攰地咁樣噶啦。呢個咧即係女士們嘅造型咧，其實而家今天喺英國咧成日見到嘅，因為呢啲香港嚟嘅家長咧就係咧接送放學啊、返學嘅時候咧就係咁上下造型噶啦，戴頂帽。咁啊就戴埋黑超，睇唔到個樣，淡妝咁樣呢。其實就係因為真係要不修邊幅咁樣去帶小朋友翻學啊放學，唔能夠好似香港咁啊，即係可以呢，經常呢，嘥好多時間去打扮㗎係嘛。咁呢個就係俾到我呢，諗翻起10幾20年前喺香港睇早場嘅感受喎，估唔到啊，睇呢個史迪仔啊。好啦，咁啊分享完畢啦，咁啊正式講講呢一部電影啦。嗱，呢一部電影呢，我睇完之後呢，我係好中意嚇。雖然迪士尼呢啲類似嘅呢所謂 live action，即係咧將一啲卡通動畫呢，就翻拍成為真人版咧嚇，咁啊喺過去嚟講呢，有啲係成功，有啲係失敗啦嚇。咁我自己呢，唔係特別咧係粉絲，即係迪士尼嚟講，我最中意睇就係 Marvel。咁啊，只不過因為迪士尼收購咗 Marvel 咁解嘅啫。否則嘅話，迪士尼卡通呢，我都有睇嘅，我都中意嘅，但係就唔係一個 big fan 嚟嘅嚇。咁尤其是史迪仔，我就係知道呢一隻公仔，即係呢個樣外貌，我一定有印象。但係佢係咩呢？我係從來冇接觸過。佢對我嚟講印象最深刻嘅，純粹係玩過一個玩具，就係呢個史迪仔個頭咁啊，擘大咗個口。咁大家知道佢排牙齒就係最特色噶啦嚇，咁啊見到啲牙齒咧，咁我哋咧就玩遊戲咧就輪流去撳佢啲牙齒啦嚇，咁啊撳通常撳冇嘢，其實當中有一隻一撳咧，佢個史迪仔個口就會生埋咬你隻手，咁當然唔痛嘅，不過咧就係玩呢一樣刺激係咪？大家唔知有冇同我一樣玩過啦？咁所以史迪仔對我個世界觀嚟講咧，我就係記得呢隻即係呢個玩具嘅啫。咁我就冇睇過咧，所謂喺2002年推出嘅嗰部動畫嘅嚇，咁啊即係23年前嘅事，咁啊
我諗好多睇動畫嘅小朋友咧，而家都成長咗噶啦，同我一樣變咗大人噶啦已經。咁啊，但係有好多咧係真係佢嘅 big fan 嚟嘅，長期支持嘅粉絲。咁啊，有好多朋友仔都話咧，睇完之後咧，其實個故事咧同呢個動畫咧係差不多一樣咁滯嚇，即係所以咧就唔會有好多所謂魔改嗱。有啲人就有魔改，有啲人就冇。咁啊，我聽埋，我知道啦嚇。咁其實佢有部分嘅情節係有改動嘅，因為始終由動畫變成真人版咧。咁啊，一定要有一啲即係適合翻，即係大人細路一齊一家，即係叫合家歡入場睇嘅嗰份味道、嗰份感覺㗎，係咪？咁啊，但係我自己呢，冇比較冇傷害呢，就咁睇呢，我自己好中意。咁我呢就會強力推介。點解呢？我估唔到啊！一部卡通片，即係本身我諗緊啦嚇，點解唔喺暑假播呢？可能暑假播氣氛更加好。不過呢，而家睇呢都 OK 嘅，咁啊好開心嘅睇得。咁咧佢令我覺得好睇之處咧，唔係淨係話笑啊！嗱，佢笑嘅場面一定有啦，係咪先？咁但係咧，佢唔係令你即係所謂捧腹大笑嗰隻嘅，佢純粹笑係因為個小力仔嗰個頑劣嗰種頑皮好 naughty 啊！其實咧用 naughty 啊，用頑皮咧呢啲恩皮咧已經係咧就美化咗件事，因為咧我睇翻啲資料，原來咧原定呢一隻即係所謂咧外星生物一隻叫所謂一個錯誤啊失敗之作嚟嘅喎，係一個叫強巴博士一個外星博士嘅失敗之作嚟呢，咁佢其實呢內在嘅 DNA 呢係潛伏住一個破壞力，因為佢有呢個破壞力嗱，即係當佢呢個係佢 DNA 嚟噶嘛，咁變咗呢，佢係忍唔住要破壞，忍唔住要 destroy， 佢係 born to destroy 嘅啊！原本呢一隻史力仔係咁嘅，咁當然啦喺呢一部電影嘅真人版呢，就冇去 highlight 冇去 emphasize 呢一點，相反嘅就係純粹俾人感覺佢一個哇好頑皮嘅小朋友咁樣嘅感覺嚇。咁但係因為佢係即係天生異稟啦，所以咧佢嘅破壞力係好驚人咁解嘅啫。咁呢，原本個樣我覺得唔算討好嘅嚇，我認得佢嘅樣，但我又唔覺得好討好喎，即係好似即係嗰啲魔童啊、紅孩兒咁嘅感覺啦嚇，就有啲乞人憎嘅個樣，即係啲排牙齒啊咁樣。咁但係咧，漸漸睇完呢部電影之後咧，我真係中意咗佢。咁我覺得咧係因為咧，成個拍攝啊，或者創作咧，係令到大家咧係感受到佢嘅變化。咁呢啲係拍電影咧，其中一個套路啦，好大路嘅叫成功成長橋。點樣描述裏邊嘅主角係成功成長嘅？咁今次呢個主角固然就一定係 Stitch 啦，史力仔。咁見到佢成功成長係因為咧，佢原本天生異稟，但係遇上咗呢個 Lilo 啲女主角，然之後感化咗佢。咁其實呢個感化過程呢，描寫得呢就唔算老土嘅。咁就嗰句啦，佢入邊嘅笑料純粹就因為睇到蜥蜴仔呢不斷破壞而出嚟嘅幽默感，同埋呢嚟到地球捉佢嘅兩個外星嘅生物啦，一個係一個博士啦，就製造佢出嚟；另外一個叫地球專家。咁啊呢兩個呢就化身成人類呢，都幾有喜感啊，幾好笑。咁啊純粹係呢啲笑料，唔係令你捧腹大笑嗰隻啦，到嗰句啦。但係呢，你都會睇得開心嘅。咁啊，而呢個小力仔個變化呢，來自個女主角 Lilo。咁呢個好重要，因為 Lilo 呢個女仔呢，好細個啫。咁戲裏邊嘅年紀係6歲。咁的而且確呢，由一個咁細嘅小朋友擔正咁滯啦，好重要嘅啦。咁啊，戲名咧叫 Lilo and Stitch 啦，排 Lilo 先嘅。咁你話女主角幾緊要？咁我覺得係好 good cast 咁啊呢個即係傳統夏威夷妹妹識得跳呢個草裙舞嘅，咁啊做戲都好自然，樣貌亦都好討人喜歡 cute 嘅。咁呢，我最 amazed 令我睇得哇，即係覺得好厲害啊！就係你可以幻想到佢拍嘅時候，其實佢唔係對住一隻真係咁有趣嘅一個小狗仔，一個史力仔啊嘛，一定唔係嘅。佢對住嘅只係空氣。其實呢，我知道呢，其實佢拍嘅時候呢，導演係可能俾個公仔去揸住嘅，等佢有個目標，等佢呢就即係唔使過分即係想像，因為從小朋友同大人唔同啦嚇，要去過分想像係難嘅。咁啊，俾佢攬住公仔嘅，都有個目標人物嘅。咁但係始終公仔就係公仔，係唔喐噶嘛，係冇互動嘅。咁即係話個女仔都個想像力都好豐富先能夠呢可以呢，哇出嚟嘅效果經過呢個呢特技即係製作之後呢，係真係呢惟肖惟妙，同一個呢，即係活生生嘅一個小狗仔，一個史力仔呢，係有好多互動嘅場面，好有趣。咁我尤其中意佢哋呢，即係喺家姐啊見工，即係唔係見工係翻工嘅時候帶咗佢哋去嗰個場地呢。咁佢哋呢，就都係好鬼馬啦，好有趣咁樣玩啊！每人揸住一條嗰啲咧噴水嗰啲水槍咧，就互射嗰個場面係好有趣啦。然之後一齊玩啊咁樣，咁啊拍得咧就令到大家咧感受到佢哋兩個小朋友嗰份感情。咁啊令到我咧直追看落去咧，
見到最後史力仔嘅變化就係咧，原本佢其實就好似冇性一樣嘅，純粹天生即係人其實天生奔放貪玩啊嘛，佢就係天生奔放貪玩，但係去到因為一次嘅意外啦，喺個即係玩滑浪嘅時候入咗水底。幾乎令到阿 Lilo 咧就冇咗性命，但係呢一樣係好大嘅轉捩點。雖然呢，最後家姐咧救翻 Lilo，但係咧因為咧唔夠錢去即係繳付呢個醫藥費啦，同埋一直以嚟咧家姐啊，佢都要充當呢一個咧所謂母親嘅責任，因為佢哋嘅父母都已經離開咗，咁變咗咧其實咧發現個家姐都好難可以照顧到個小朋友，根本就冇足夠嘅能力，結果咧係要分開啦。可能咧阿 Lilo 呢個女主角咧要去 send 去呢一個咧即係孤兒院啊，咁啊竟然阿史力仔咧係即係明白啦，感受到亦都知道好多係源自於佢嘅問題，先搞到今日促成咗呢一件事。咁結果咧呢個 Stitch 咧就自己咧離開呢個屋企，咁咧翻去咧喺地球第一次出現嘅地方就係一個動物園，即係嗰啲叫咩狗隻飼養嘅地方，即係嗰啲收留狗隻嘅地方。個籠度啊，佢第一次出現就係一個地方，俾人感覺上咧佢就係好迷失啦，同埋咧覺得自己都係無家可歸。咁啊見到阿史力仔咧個感情或者佢感受上有變化。咁呢套戲咧本身就開開心心咁，即係呢個合家歡電影啦，估唔到係感動到落淚，就係因為成套戲我覺得咧佢表現得好好嘅，佢成個描寫啊、拍攝啊，令到你感受到佢哋之間嘅成長啊，即係兩個主角 Lilo 同埋 Stitch 啦。咁到最後咧，點解會感動到落淚咧嚇？即係除咗你話最後一場戲再次跌落水底嘅時候，今次咧史力仔咧決定咗唔拉住阿 Lilo，因為知道佢拉住阿 Lilo 嘅話咧，Lilo 基本上冇可能游翻上岸嘅。上次已經試過一次，所以今次咧佢寧願犧牲自己跌落去水底就算數。咁呢一段咧，我知好多朋友睇到咧都眼濕濕噶啦，即係話好感動嘅。咁我嚟講咧，呢一段自不然咧係會有感情，但係仲有一個令我落淚嘅一個部分呢，就係到最後啦。當嗰個即係外星叫銀河議會女議長啊，終於嚟到地球要捉翻呢一個所謂嘅錯誤，一個失敗之作。阿 Stitch 走嘅時候呢，咁啊 Stitch 咧居然可以能夠咧完整講一句説話。佢之前一直以嚟就係講單字啊，學人講即係講英文啊咁樣。咁但係一直以嚟咧都唔清唔楚啊講嘢係咪？啊到最後佢原來能夠成句句子講出嚟，佢就形容其實 Lilo 佢哋係佢嘅 family 一個家人。咁咧佢願意跟呢個咧女議長走啦。咁因為佢話要將佢再去流放逐佢出去啊嘛，因為佢係一個失敗品嚟嘅。咁但係佢走之前佢就話咧，其實 Lilo 咧佢係 little 係 broken，但係都 good 嘅。即係佢形容就係話佢雖然係好細啦，亦都係所謂 broken 爛咗嘅感覺，其實就係佢嘅家庭可能破碎咗，佢冇個完整嘅家庭，所以佢內心都係即係 Lilo 本身內心都係咧係好迷失啊，亦都冇乜朋友。咁佢成長亦都係好凄涼下嘅，但係佢話其實佢都有好嘅一面。咁其實呢度係語帶相關，因為講緊唔係就係 Lilo，係講埋 Stitch 佢自己本人，佢都係細隻啦。但係最主要係佢都係 broken，因為佢係一個錯誤嚟噶嘛，佢係一個失敗品嚟噶嘛，係咪？咁但係咧，其實佢同 Lilo 一樣啦，即係兩隻，即係 Lilo 又好 Stitch 都好咧，其實佢哋都原來有好嘅一面，佢哋結果係發掘到好嘅一面出嚟。咁呢一樣咧感動到呢個女議長啊，咁佢就話。冇辦法噶啦，我都係要將佢流放噶啦，所以決定流放去地球，咁就係冇事啦，留低喺度啦，咁好開心，皆大歡喜。咁呢一段呢，哇，成個感情成場戲呢，我都聽到眼濕濕喎，真係我忍唔住要落淚。我估唔到睇呢一套史力仔都會喊到出嚟，咁所以我一定要講就係點解要強力推介，因為我覺得佢嘅製作好成功，可以令到你投入到呢兩個主角嘅感情，佢哋嘅成功成長，去到最後 family 佢灌輸呢個家庭嘅嗰個感覺，你等佢哋高興啦，同埋咧呢場戲咧就哇好 touch 啦咁樣，咁所以咧整體嚟講，我覺得好欣賞，所以我完全冇睇過個動畫，我亦都唔係好知即係史力仔究竟嘅係咩一回事，但係而家清楚咗好多啦，睇完之後又睇翻好多背景資料，同埋我真係咧。哇，覺得值得推介喎！即係你話一合家歡入場睇，你有笑又有感動嘅都有。咁啊睇下公仔都幾有趣，由開頭個樣咧比較乞人憎啦嚇，到而家咧睇晒之後咧，哇又幾吸引幾 cute 喎嚇。咁所以咧我今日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
絕對係呢，即係好多即係唔同嘅 YouTuber 可能有啲中意，有啲唔中意，有啲又話令到佢即係破壞咗我哋嘅童年啊嚇，即係又係嗰啲嚇，哇！即係睇完之後呢，個童年回憶嘅崩壞啊咁啊呢啲嘢。咁我呢，就我呢一方面呢，我冇意見啊，我純粹覺得睇完之後好好睇，開開心心，同埋咧言之有物，有內容，有意義，有嘢袋落袋嘅，有感受嘅，唔係淨係笑完就算嘅。咁所以呢，哇！迪士尼即係所謂近排嘅電影呢，呢一部真係值得推介，咁啊歡迎大家呢入場欣賞啦。咁啊，亦都如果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嘅朋友呢，希望俾個 like 支持我啦，歡迎你留言啦，share 俾認識朋友啦，同樣中意睇電影嘅朋友欣賞我呢個頻道嘅影片啦，同埋呢未 subscribe 頻道朋友，希望你訂閱呢個 channel，撳埋啷啷鐘仔啦，好嘛？咁啊，下次同大家再分享過啊，多謝你支持，拜拜。